將唔開心嘅嘢宣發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就要將啲開心嘅嘢塞落去你嘅心入邊度。咩嚟㗎？呢個係自製嘅一啲轉運籤又好，幸運籤又好啦。好啊，有一支送俾你，唔係支籤送俾你，係籤上邊嘅內容送俾你。3蚊抵扣啊，謝謝。兩邊內容嘅。後面咧，每一支籤，呢度每一支籤咧都係準備咗我自己寫嘅説話。咁如果你話呢個朋友我係咁，我有啲3蚊我全部捐出去。你希望呢個公益係捐係俾邊啲人？因為好似小朋友啦，小朋友係咪 ？OK。嗱，你嘅唔開心，我幫你補賠。咁開心嘅説話，我打翻俾你，一帆風順，心想事成，將個開心嘅意圖俾你打翻去，好嘛？好，最後一份禮物啊，心想事成啊！你真係好有愛啊！拜拜，加油啊！原來很相愛嘅兩個人係可以為咗另一個人妥協，包括咗選擇離開，只係為咗希望對方可以走得更遠。往後嘅日子，祝我哋快樂幸福。呢個係小姐姐佢上車唔開心嘅時候，咁將一啲說話寫低咗喺張卡片上面。原來選擇離開，亦都係一種愛嘅表達，亦都係希望對方可以走得更遠。咁今次嘅呢一份心意，亦都如小姐姐所講，咁啊將佢捐去俾一啲小朋友，希望呢啲小朋友帶住我哋嘅愛，可以走得更遠。人生喜可累人，無用計較以後有着別人，還是傷心。